整全使命係一個生活嘅態度，24/7即係全嗯。天候嘅，唔係淨係我每一日某幾個鐘我去出到去社會裏邊去服侍啊，或者去關心其他人，嗰啲先至叫整全使命。放眼世界，洞悉时代，聚焦探索宣教实践，观看上帝普世作为，回应福音整全使命。欢迎收听由世界华府中心制作的《使命门徒》Podcast。Hello Raymond，好開心Hello，喺線上面重聚嚇。其實咧眨下眼，我哋都好似識咗好多年。係 我最 BGU 嘅記得時候啊，咧嗰陣時就係啦，我哋喺柏奇大學研究院啦即係我有讀緊，你有讀緊咁樣樣。跟住就同你都好多邀請你嚟教書啦不如你都可唔可以介多謝多謝，紹一下你自己啦，同埋你自己 so far 嗰個嘅係事工由你嗰個進修去到點樣又影響你嘅事工，你嘅事工又點樣影響你嘅進修，可唔可以都同我哋介紹一下？咁我叫做鄺偉文啦，Raymond，香港人啦，咁喺香港開始做工作啦，畢咗業之後，咁就跟住就有幸就即係當時嘅銀行就調咗我過去新加坡嘅分行，咁嗯就咁就咁就順利成便啦，咁就喺嗰邊就咁要進修下啦，或者覺得即係對聖經啊，對神學啊，所以即係都係知道皮毛咁啊，去喺新加坡神學院去進修。咁就喺進修嗰幾年裏邊咧，咁就即係神嘅感動啦，咁就即係知道即係要全時間去侍奉啦，咁樣咁亦都係神嘅帶領啦，咁啊帶翻我翻嚟香港，咁就開始咗我全時間嘅服侍啦，咁就好奇妙嘅，即係喺一路以嚟都係喺機構裏邊嘅服侍啦。咁我嘅召命都係主要集中喺兩個範疇咧，一個就係宣教啦，另外一個就係扶貧嘅工作啦。咁就我而家咧就喺英國嘅 T1 一個我哋一般叫做扶貧救災嘅機構咧，一個基督教嘅機構啦，嘅服侍。咁我而家就係負責佢喺東亞同埋東南亞嘅事工。咁喺 T1 之前咧，咁我就都服侍過即係幾間唔同嘅機構嘅。嗯咁有啲係香港本地嘅啦，咁亦都有美國機構啦。咁喺香港我曾經係環球電台同埋係斯達基金會嘅同工啦。咁在之前我一開始去服侍嘅時候，就喺美國嘅一個又係扶貧救災嘅機構，但係主要係服侍貧窮嘅兒童嘅機構，叫 Compassion International。嗯。咁就係啦，咁都有頭頭尾尾都廿鬆啲年啦。因為我知道咧，咁啊，嗰陣時你喺柏奇大學研究院佢嗰篇嘅博士論文都係講關於扶貧嘅喎，所以咧你無論喺理係。論基礎喺實踐裏面都有好多嘅反思。你可唔可以都講一講你嗰篇論文，同埋跟住又點樣影響你可能好多嘅選擇或者你喺扶貧裏面，無論喺神學喺你嗰個實踐裏面有啲咩嘅分別啊？即係喺個進修嘅過程裏邊咧，都係好無因嘅，就係唔係淨係喺知識上邊嗰個嘅，即係嗰個提升。咁呢方面一定有。咁而係喺嗰個對自己嗰個事工啦，或者參與緊嘅機構嘅事工啦，或者本身自己嗰個喺服侍嗰個方向上邊嗰個嗰個理解啦。咁係有好多嘅唔同嘅反思甚至乎更新喺裏邊。咁譬如話感恩就係我所服侍過嘅機構都係好以教會為中心去嗯進入去呢個宣教或者係一個扶貧嘅工作。咁嗯但係我哋知道即係坊間都有好多不同嘅，就算係基督教機構都好，咁佢嘅做呢都係做類似嘅事工。咁當然宣教就通常都係以教會為主咯。咁但係以扶貧救災嘅機構嚟講，好多其實佢哋都係直接去做嘅，佢未必一定會同教會有好大嘅聯繫喺裏邊。嗯。咁咁呢個係我諗有好明顯嘅不一樣嘅地方。咁即係唔係話邊個啱
或者邊個好啲唔好啲，而係即係我諗作為一個基督徒，尤其是即係我係好希望能夠將扶貧救災同宣教兩樣嘢係喺傳統裏邊過去嚟講係好似譬如兩即係機構都係好分開嘅，即係你宣教嘅機構，宣教機構，扶貧救災嘅機構就扶貧救災嘅機構。咁但係就希望點樣喺嗰個具體實踐工作上邊可以將佢哋融合埋一齊。咁而喺百奇讀書嗰幾年，咁就好多嘅反思啦，咁好多嘅衝擊嘅嚇但係正面嘅positive 嘅。咁而我嘅論文係真係都係以扶貧為一個好重要嘅核心啦。咁我去探討下喺理論嗰方面就係探討話，即係神學喺聖經上邊誒上帝係點樣去睇，即係所謂嘅扶貧或者係一個貧窮啊，或者一個社會嘅一啲不公義嘅現象。嗯咁而喺個實踐上邊都希望可以睇下，就究竟我哋實踐上邊有冇一啲類似一啲指引，或者一個大嘅概念一個框架，去可以幫到我哋去點樣可以真係將聖經裏邊所講嘅嗰個嘅轉化，嗰個嘅人嘅改變因為上帝嘅緣故，人嘅改變，可以將佢融匯咗喺我哋嘅扶貧嘅工作裏邊。咁呢個即係呢，基本上就係呢兩個就係嗰個即係我個論文嗰個大方向。因為以前你喺神學院，我都有請你教呢科叫做憐憫與公義啦。咁係啊，所以咧，你就係將嗰個理論同埋實踐嘅一個整合啦。咁你可唔可以啲同我哋講下？因為其實好多嚟上你堂嘅學生，佢哋都係可能係一啲教會嘅牧師啦，或者啲機構嘅同工啦。咁你點樣去同佢哋演繹嗰個所謂整全嘅使命？因為你頭先講咗好多，有多時扶貧就扶貧啦，宣教就宣教，可唔可以俾多啲具體嘅例子咧？點樣將呢兩樣嘢嚟到整合咧？喺所謂嘅整全使命裏邊咧，嗯即係喺嗰個歷史嚟講咧，過去即係呢幾十年，去即係好多唔同嘅教會嘅領袖，全世界嚟計咧，咁就嘗試即係一路努力去推動呢個整全使命呢個觀念。其實咧喺個歷史背景裏邊咧，係有少少就係比較側重咗，就係一啲社會裏邊所謂嘅不公義嘅狀況嗯主要係即係其實最明顯就係貧窮啦，貧窮嘅問題啦，或者一啲嘅個別嘅一啲情況啦，即係譬如話所謂嘅現代奴隸啦，或者人口販賣嘅問題啦，又或者譬如毒品嘅問題賭博嘅問題即係呢啲好多係社會性嘅問題，係捆綁住人，將人陷喺罪裏邊嘅呢啲嘅，或者一啲困難嘅環境裏邊嘅情況。咁好多時即係過去對整全使命嘅推動或者提倡係比較側重，教會要擺多啲資源、時間、精神去關顧呢啲嘅情況去處理呢啲問題咁所以好多即係譬如我服侍過嘅機構咁都就自然就會有呢啲叫做扶貧救災嘅機構出現啦。咁當然係好事嚟嘅。咁但係如果真係用整全嘅角度去睇我哋嘅使命，或者睇基督徒嘅生命、人生同埋我哋嘅 mission 嘅時候，我哋應該要做啲乜嘢嘅時候，咁其實呢個整全使命咧係再要大啲、闊啲咁係包括埋我哋嘅靈命，包括埋我哋嘅各方面嘅所謂嘅健康即係身心靈嘅健康，人個別人嘅又好，或者甚至乎成個群體、一個教會、一個小組、一個團契都好，即係我哋整體我哋嘅 relationship，我哋嘅關係之間有幾健康，咁呢啲都應該係包括埋喺個整全使命裏邊。咁只不過喺過去嗰幾十年嘅推動裏邊咧。係比較側重咗多咗，就係喺對所謂嘅叫做對喺社區或者教會走出四步牆，進入社會嗰個層面嘅整全使命。咁係我諗，即係
喺唔係全部啦，唔係全世界，而係但係某一啲嘅地方啦，我諗包括埋香港又好，或者啲比較特別係經濟比較發達少少嘅地方咧，嗯哼誒、過去個教會喺去進入呢啲或者去參與去服侍去處理呢啲嘅社會嘅問題，嘅動機或者個動力咧。嗯過去可能係相對嚟講係比較弱啲嘅，弱嗯啲嘅原因其實好多時就因為我哋係一個發達，即係比經濟比較發達嘅地方，有好嗯多呢啲嘅問題咧，其實政府已經即係參與咗，即係處理咗即係嗯譬如貧窮咁，你政府有一啲所謂嘅安全網，嗯嗯去幫助佢哋啦，或者一啲譬如人口販賣，咁佢會有法例啊，去盡量去打擊堵截啊，毒品啊呢啲咁。咁甚至乎我哋講，譬如甚至乎精神健康咁都會有啲有醫院有專科有呢啲去處理。咁變咗慢慢即係教會喺呢方面嘅參與咧，即係隨住經濟嘅發展，咁我哋見到就係教會喺呢方面嘅參與就會褪後咗啦，因為政府承擔咗嗰個責任。咁係一方面係好事啦，咁即係有需要嘅人，佢哋得到比較全面啲，同埋多啲嘅，起碼政府相對嚟講資源會更加豐富，同埋比較集中啲、中央啲去處理。咁但係對教會嚟講，佢喺呢方面嗰個參與就即係隨住日子嘅過去咧，咁佢就開始少咗啦。咁所以當啲領袖，當啲喺唔同嘅基督徒機構去推動呢個整全使命嘅時候，嗰個背景就係咁樣，咁變咗佢哋就嗰個即係嗰個注意力就比較集中，就係呢啲嘅所謂嘅社會上邊一啲議題啦，一啲社會嘅問題咯，咁去推動教會去關心啦，甚至乎去參與去處理啦、解決啦咁。咁但係如果真係即係個整全嘅使命、整全嘅福音嘅角度去睇嘅時候咧，咁就唔係淨係社區問題，唔係淨係社會嘅問題，教會食用場裏邊嘅嘢都係整全使命嘅一部分。即係我起碼從香港嗰個實踐嚟睇啦，即係我覺得好多教會咧，即係近年嚟都多咗好多關心社會啦，走出去四埲牆。但係暫時嚟講咧，都可能係食物銀行啊、派發物資啊，即係好多都係比較嗰個 relief 嗰邊多啲嘅，係可能喺倡議同埋發展嗰邊就未必係話即係做咗好多嘅功夫。咁我唔知呢個 observation 對你嚟講，係咪正確啦？或者譬如我哋 start with 香港，其實因為我知道你 cover 嘅範圍咧，以前你都係全世界㗎啦。而近年嚟，你喺你呢個嘅即係最新你個崗位咧，就比較多係東南亞。可唔可以都講下由香港開始，東南亞去到全世界會唔會有啲嘅國家佢哋可能係倡議個發展係比較好，可以即係俾我哋多啲嘅學習啦。同埋如果喺香港嚟講，即係教會而家比較側重係嗰種嘅 relief。咁其實點樣樣可以幫助佢哋？你都教過唔少學生啦。喺可能其他嘅方面嗰度係嚟到加強或者發展咁咧。即係香港嗰個現實狀況就係，全部香港人都係即係都係好忙噶嘛。我成日都話，即係如果上帝肯俾香港人每人有48小時，大家都用到一日48小時都用唔晒嘅。咁變咗我哋有冇足夠嘅空間？時間嘅空間俾我哋去做呢啲反思咧？反而我諗。教會係好多時面對好多係呢個困難，咁同埋跟住之後，我哋亦都會有好多嘅憂慮嘅，即係我哋做完咧好前，即係好臨時，好啲短期嘅援助嘅時候，我哋好其實係我諗我聽過好多，即係好多無論機構又好教會都好，佢哋都會話即係其實佢睇到一啲比較長遠服侍，譬如呢個家庭或者呢個人或者呢個群體嘅需要長遠嘅服侍嘅，可以唔係淨係去派粽或者派月餅或者做一次探訪。咁但係問題就係話嗰個委身啊，即係有好大嘅擔心。咦，我教會可能得百幾人、200人，
嗯300人，我動員到可能都係講緊10個、8個、20嗯個，嗯咁但係大家都有自己嘅工作啊、家庭啊、學業啊各方面嘅嘢。嗯咁究竟我哋可以點樣穩定地長期委身去參與呢一個嘅呢啲嘅服侍咧？即係由一個短期嘅支援變成一啲長期啲嘅一個嘅同行咧嚇，同呢嗯啲有需要嘅朋友。嗯咁呢個係教會另外一個樽頸位咧，係好唔容易可以突破到嚇，即係嗰個嘅，我覺得係嗰個信心啦，同埋可能喺嗰個教會裏邊嗰個動員咧，係需要有策略去做啊。咁但係如果我睇翻，即係譬如如果喺其他地方咯，尤其是譬如一啲我哋叫做發展中國家啦嚇，或者叫低收入國家啦，而家叫做。嗯嗯啊，無論喺東南亞又好，或者喺其他非洲國家又好，嗯南美國家都好，我都見到一個現象就係話，因為佢哋幾個因素，一啲係社會因，即係主要係社會因素，即係包括咩咧？就係頭先即係提到就話喺發達地方，政府就承擔咗好多社會嘅服務，嗯咁但係喺呢啲所謂嘅發展中國家咧，其實政府承擔呢啲服務嘅量相對嚟講咧，或者嗰個覆蓋嘅範圍咧，係遠遠細好多。咁變咗教會咧，可能佢傳統上邊，佢都冇諗嘅，即係冇話我哋分開社區服務部啊，即係個教會裏邊有個社會服務部嚇，即係個傳道部有個社會服務部咁，佢哋都冇咁樣去諗，但係即係未必有咁嘅，即係呢啲咁樣嘅架構喺教會裏邊，但係咧，佢哋就好自然就已經去幫助到一啲嘅即係鄰舍啦，啊，嗯即係或多或少都會幫助。即係其實有啲似就係好早年啊，香港經濟未係好發達啊，翻去即係70年代啊、60年代啊、50年代嗰陣時，即係隔離鄰舍之間互相幫助嗰種嘅即係鄰舍情咧。咁其實即係喺呢啲嘅所謂嘅發展中國家裏邊咧，係常常見得到嘅嚇。即係佢哋冇好似我哋咁好比較現代化啲或者所謂嘅學術性啲，將佢有一個部門專係負責呢個工作啊，有一個咩嘢嘅即係唔同嘅項目啊，去唔同嘅活動去處理。咁佢哋就個別嘅弟兄姊妹又好，或者牧師又好，咁佢哋總言之就自己有幾多能力，咁就去幫下隔離鄰舍啦。咁喺咁樣嘅情況裏邊咧，佢哋嗰個嘅其實佢哋嘅參與咧，佢未必會意識得到啊呢個係教會嘅事工，但係佢哋就會知道哦，即係其實無論我係基督徒又好，唔係基督徒又好，咁其實呢啲係我嘅隔離鄰舍，呢啲係我嘅鄰居，佢有困難佢嘅需要，咁我可以嘅，我咪幫下佢咯。去盡量去互相支援啦，咁令到個社區，令到個村裏邊啊更加好啦，和諧啦，咁咁，所以係嗰個社會文化背景上邊係有分別，再加上好多好多其他地方佢哋嗰個嘅冇香港人咁繁忙，冇香港人嗰種嘅生活嘅節奏咁急促嘅時候咧，相對嚟講佢哋係多啲空間咧，係去反思啊，去思考啊咁變咗其實譬如有好多即係如果以我哋做國際嘅即係扶貧救災機構嚟講，咁其實都好多一啲新嘅概念咧，佢哋想去試下，即係所謂做一啲試點項目嘅時候咧，咁好多時都擺喺非洲嗰邊。啊，因為佢個背景佢係比較容易做到，同埋再加上非洲國家上邊，頭先你提到就話啊倡議即係呢個政傳使命啊咁，因為非洲咧，當然我哋都聽到有啲非洲國家都會對基督徒或者對教會都係未必係太過友善啊，咁但係其實都幾多，即係或者即係我都可以講有一半以上嘅非洲國家，其實佢哋基督徒嘅人口都係多，相比嚟講啊，即係講嘅可能係即係30%啊，即係40%啊咁變咗咧，佢教會嗰個存在咧，已經係喺個社區裏邊，喺個國家裏邊係一個大家都接受嘅一個現象，亦都接受佢哋成為係社會裏邊
國家裏邊嘅好重要嘅一份子。咁變咗佢哋無論係喺倡議啦、發聲啦嚇，喺甚至乎對一啲政府嘅政策嘅發聲啦，佢哋都相對嚟講係會多咗啊。咁所以變咗好多新嘅即係扶貧嘅概念。咁好多時咧，即係佢哋就會擺喺非洲去嘗試啦，睇下得唔得啦？得之後跟住先至再將佢即係引入去其他唔同嘅地方。咁所以都係一個分析，即係我哋需要理解到就係話，我哋所在嘅地方，我哋嘅背景係社會嘅背景、文化背景係點樣，甚至乎係我哋教會基督徒。我哋喺個社會裏邊，所謂嗰個嘅我哋嘅人口比例啊，我哋嗰個嘅角色係點樣，咁都會即係直接間接影響到我哋喺社會上邊，即係或者叫做參與社會、服侍社會嗰個嘅可能性啦，甚至乎係嗰種嘅策略係點樣。頭先都聽到你講到，其實嗰個 approach 咧都同嗰個地方嘅經濟發展咧有啲關係啦。就可能香港嘅50、60年代去到而家已經係一個好唔同嘅狀況。咁可唔可以講多少少你而家？因為我知道你而家喺 TFN 咧，TFN 本身個名就係 The Evangelical Alliance Relief 啦，所以又有宣教又有即係嗰個援助嘅。咁，但係你而家個 focus 主要都係東南亞啦，可唔可以講講你而家喺嗰方面嘅工作，又同以前你喺第二啲頭先講過其他嘅地方？因為而家個東南亞咧，佢哋慢慢冒升緊啊，嗰個嘅經濟啊，由以前可能一個都幾貧窮嘅國家，而家咧即係慢慢向好多嘅地方咧，佢哋都更加似一啲所謂嘅發達嘅國家。喺呢個咁嘅 transition 裏面，你個工作又有啲咩嘅改變，或者你哋又會用一啲咩唔同嘅 approach 咧？我呢個問題好好，咁因為咧，其實你頭先提到東南亞國家嗰個經濟嘅增長啦，即係過去呢20年、30年，其實即係自從呢個97、98年即係亞洲金融風暴之後，其實即係慢慢東南亞國家嗰啲經濟咧，係慢慢即係一路增長緊，即係改善緊。咁而家好多已經即係我哋叫做中收入國家啦。即係而家喺即係叫做喺做扶貧界裏邊，我哋開始就唔用發展中國家同埋發達國家嚟做分類啦。咁我哋就叫做高收入、中收入同埋低收入國家。咁變咗大部分嘅東南亞國家已經係中收入國家。咁事實上，其實如果從一個傳統嘅一個機構做扶貧嘅機構嘅角度嚟講咧，其實即係要去諗嘅就係話，咦？咁我呢啲國家開始經濟好嘅時候，佢自己有能力可以照顧得到佢自己嘅需要，照顧翻佢哋自己喺經濟上面困難嘅人。咁其實我哋作為一個外嚟嘅機構，咁其實資源都係好有限嘅時候，就應該差唔多嘅時間要諗下幾時要撤退啦。咁就將啲資源咧就調翻去多啲去嗰啲所謂嘅低收入國家咁。咁呢個係從機構嘅策略角度係咁。咁而事實上亦都係曾經即係喺機構裏邊咧係有咁樣嘅討論啊、思考啊咁。咁亦都因為咁咧，而係影響咗我哋喺東南亞嗰個工作。咁其實而家我負責嘅，除咗東南亞以外，東亞我都負責。咁東亞其實大部分都係一啲所謂發達國家或者高收入國家。咁點解會咁樣即係一個咁嘅即係組合咧？咁樣咁。當然，即係呢個係喺 TFN 裏邊有佢嘅歷史嘅緣故咧，咁我就唔詳細講呢樣嘢。咁但係我諗睇翻而家去回顧翻去過去嗰幾年，同埋睇翻今天嗰個社會上邊、世界上邊嗰個形勢咧，咁其實嗰個轉變咧係令到我哋去思考翻究竟我哋傳統做扶貧嗰個嘅工作，呢個工作我哋有一個我哋所謂叫做方程式啊，嗰個 formula
係唔係應該繼續係咁樣咧？咁傳統就係其實呢個 formula 當然呢個方程式就係已經好耐之前嘅，就算係喺第一次世界大戰嘅時候都已經開始有。咁但係最主要咧就係二戰之後咧就開始比較普遍去用呢個 formula 好簡單嘅，其實就係即係我哋諗就係機構，即係我哋知道咧個方程式中間就係有個等號噶嘛。嗯咁個等號係咩咧？就係啲機構啦，無論係基督教機構好或者非基督教機構都好。嗯咁而左邊右邊嗰係啲乜嘢咧？就係左邊就係有啲人有資源，就係嗯所謂嗰啲嘅奉獻嘅人啦，或者一啲無論係個別嘅人又好，教會又好，或者甚至乎一啲家族嘅基金啊，或者企業嘅基金又好，或者甚至乎係政府都好。嗯咁而另外一邊嘅即係方程式嘅另外一邊就係咩咧？就係啲扶貧嘅項目啊。嗯咁就係機構喺中間。咁機構嘅角色係乜嘢咧？就係一方面我哋要做籌錢啦，去將呢啲資源集中晒，跟住咧就攞呢啲資源咧就去做個扶貧項目啦。嗯咁就自己做又好，咁咪喺嗰個國家請一啲嘅同工同事，咁就喺嗰度去將啲錢就匯過去，跟住佢哋就去做一啲評估，應該要做啲咩嘢嘅項目，咁佢哋就去執行呢啲項目。咁又或者我可以係譬如好似 TF 咁，咁就我哋就會同當地嘅教會或者基督教機構去配搭，咁我哋就會俾一啲嘅經濟嘅資源佢哋，佢哋去諗咗，佢哋睇咗評估咗究竟有啲咩需要，應該點樣做嗰個項目，咁跟住 TF 就會俾一啲資源佢哋去做。咁呢個係傳統嘅做法。咁嗯到今時今日，其實大部分嘅機構都仍然係咁樣做。嗯咁但係如果睇翻頭先，即係我哋所提到嘅嗰個嘅環境嘅轉變、世界嘅轉變，特別係東南亞，我哋睇得到好明顯，就係一方面就係個國家嘅經濟有明顯嘅改善。嗯咁但係另外一個好明顯一個情況咧，就話咧，其實雖然係國家經濟係改善咗，即係但係如果我哋再睇翻，用一個宏觀落翻去一個微觀少少嘅一個層次去睇嘅時候，咁我諗我哋喺香港，我哋都可以好親身即係體會到，其實年青一代佢哋所擁有嘅資源咧，係遠遠就少過年長一代。即係話簡單，即係調轉嚟講就係話，年長一代揸住咗擁有咗好多社會上面嘅資源，而年青一代咧，相比嚟講個比例係即係擁有啲資源係少。嗯咁但係你年長嘅一代就慢慢即係會老去啦，咁甚至冇可能會離世啦。咁嗯咁當然當離世之後，咁啲資源咪俾佢哋嘅下一代咯。咁但係始終咧，嗰個資源係越嚟越集中喺一小撮嘅人身上。嗯嗯咁變咗呢個嘅，即係喺社會上邊嗰個資源嗰個分佈嗰個嘅狀態咧嘅轉變嘅時候，其實咧我哋睇得到，喺呢啲嘅就算發展中國家或者中收入國家都好，其實就算佢整體嗰個經濟係一路成長緊，但係咧落翻去個社區裏邊咧，仍然有好多人咧係生活喺一個好困難嘅環境裏邊。咁呢個係即係喺中收入國家，即係或者東南亞國家係好普遍嘅現象，即係唔需要去到山區裏邊，就算喺城市裏邊都有好多嘅所謂嘅 slum 啦，即係啲貧民窟啊，即係比較貧窮嘅環境嘅地方咁但係喺一啲所謂嘅高收入國家、發達國家，嗰個狀況咧就係因為好多時傳統就係我哋高收入國家就係我哋去籌款嘅地方嘛。嗯咁佢籌款嘅時候，咁就係即係要靠呢啲有資源嘅人啦，咁樣或者組織啦咁。咁但係你呢啲資源越嚟越集中嘅時候咧，咁你籌款嘅難度咧就會越嚟越高啦。咁因為當然即係你籌得到，就可能一次過就比較銀碼比較大。咁但係你籌唔到就咩都冇噶啦，咁樣。咁同以往即係就係好唔同。以往我哋即係譬如香港去翻去90年代嘅時候，其實或者80年代尾嘅時候，咁其實好多時即係好多機構啊嘅奉獻啊，都好多時係好靠個人嘅，
可能係幾百蚊啦，或者1000蚊啦咁樣，咁多啲嘅咪1萬蚊咯，或者幾千蚊啦咁。咁但係咧就我哋俗語有句山大斬埋有柴嘛，咁就就可以足夠俾個機構可以去營運佢嘅事工。咁但係嚟緊嗰個趨勢咧係越嚟越困難。即係我哋簡單講就話，一係就攞到你就得啦，一係攞唔到咧就乜都冇啦咁。嗯咁變咗喺咁樣嘅大環境裏邊咧，其實咧就呢個頭先提到嗰個方程式咧，可能長遠嚟講咧，我自己個人咧，我有個擔憂就係可能過多30年度，可能呢個方程式就唔係再好有效嘅。咁就感恩咧，即係機構咧就讓我去做一個實驗即係我服侍嘅機構俾我做一個實驗，咁就喺我負責嘅呢個範圍裏邊咧，呢個地理範圍裏邊，咁我哋幾年前咧，咁我哋就停咗啦。傳統嗰個做法就係我唔會再即係去用經濟上邊去支援喺我呢啲東南亞國家裏邊嘅一啲所謂扶貧項目。咁我哋就幾年前就停晒啦。咁我哋就轉型做啲乜嘢咧？就係做我哋叫做教會嘅賦權啦，或者係其實簡單講就係去同當地嘅教會同行，而係呢個同行嘅過程裏邊，可能係我哋俾一啲嘅訓練，或者可能一啲嘅所謂嘅coaching 即係即係教練式嘅 coaching，甚至乎係一啲好簡單嘅一啲結連一啲嘅聯繫做一啲嘅我成日講做一啲媒人咁就將佢哋同唔同嘅機構、教會，甚至乎係跨國家，將佢哋聯繫埋一齊。個目的係乜嘢咧？目的就係希望當地嘅教會咧，佢哋喺嗰個意象上邊咯，同埋係佢哋嘅能力上邊，佢哋可以承擔到呢啲工作，而係唔需要靠外嚟嘅機構，好似我哋即係呢啲即係 TF 或者外嚟嘅機構，而佢係能夠靠佢哋自己去服侍翻佢哋嘅社區。咁呢個咧，我哋嘅睇到就係比較係所謂嘅持續性，係強好多。因為過去其實都好多機構做過好多唔同嘅研究咧，就係當我哋有錢經濟嘅資源進入去一個地方，去幫助佢哋做一個嘅支援，佢哋做一個嘅扶貧項目嘅時候。咁當然你會有果效嘅，因為你有資源入去，有人有去真係，即係呢啲人都係好用心去做，咁去服侍到。咁但係即係萬一嗰個資源突然之間停咗嘅時候咧，咁好多時咧成個工作咧就停噶啦，即係打個句號喺度，咁就停咗啦。咁嗰啲有需要嘅人咧，就突然之間就冇人去服侍佢咁樣，咁係好唔好嘅一個狀況嚟嘅。即係我舉個例就譬如話即係好幾年前，我以前服侍開，我提到話以前服侍開嘅個做兒童嘅扶貧嘅機構。咁佢喺南亞嘅一個國家咧，因為政府一啲嘅對基督教機構嘅一啲嘅諗法啦，咁佢就將嗰個機構嘅喺當地嗰個嘅註冊咧就取消咗。咁個機構咧一路過去喺當時咧，係喺嗰個國家咧服侍緊超過15萬嘅小朋友。咁突然之間瞓醒，第二日呢15萬個小朋友就冇人再去服侍佢哋。咁呢個係即係冇人想嘅，但係就係有陣時就我哋就會面對一啲咁樣嘅狀況咧。咁變咗即係會需要好多思考，就話究竟我嘅事工可以點樣持續？尤其是我哋作為一個國際機構，我進入一個國家，咁唔知幾時，可能種種唔同嘅原因，有機會我需要撤離嘅時候，咁我撤離咗，咁我呢啲事工點樣可以生根，可以變成當地嘅事工，而唔係再需要依賴我哋作為呢個國際機構。咁呢個係個背景，去俾我喺呢幾年裏邊去做呢個實驗啦，就喺東南亞裏邊咁就係我哋就頭先提到就係主要就係做
支援教會，同教會同行，嗯誒同佢哋去一齊去傾啦。即係其實係好多係一個靠都唔係一個好有架構結構上邊一啲嘅所謂嘅項目嚟嘅。嗯嗯嗯而係咧係好睇個別嘅教會啦，我哋同佢同行啦，有陣時可能純粹就係見下面傾下偈，鼓勵下。咁但係最主要就係個目的，希望佢哋有一個掌握到、把握到上帝俾佢哋嘅異象。咁頭先我提到就係話整全使命就係好闊好闊嘅範圍。嗯咁我哋都冇辦法，即係個別嘅人又好，或者個別嘅教會又好，去服侍晒咁多嘢嘅，即係我哋能力都有限。嗯咁但係我哋相信就係上帝一定係有一兩樣嘢俾我哋即係上帝俾咗一啲嘅所謂嘅才幹能力啊，一啲嘅恩賜俾我哋，而我哋係可以去服侍嗰個群體或者嗰個需要嘅。咁點樣可以讓教會、讓弟兄姊妹可以即係掌握得到呢一個認知到呢一樣嘢嚇，喺佢生命、個人嘅生命或者教會成個群體裏邊，究竟上帝係呼召佢哋想服侍邊個群體咧，或者邊樣嘅需要咧？掌握到呢樣嘢啦，咁同埋跟住點樣可以發掘到佢哋上帝俾佢哋嘅恩賜啦嚇，可以用呢啲恩賜去服侍啦咁同埋同佢哋搭橋搭路啦。咁有其他嘅教會嘅機構都係做類似嘅工作嘅，咁可唔可以即係佢哋可以有交流咧？互相即係鐵磨鐵嚇，可以大家都會有成長咧咁我哋而家就呢幾年就係主要係做呢方面嘅工作。唔甚至乎唔係就喺個別國家裏邊，而係一個跨國家。咁嗯有啲跨國家嘅平台，我哋俾唔同嘅機構教會，佢哋可以去分享，去彼此去祈禱啊，去認識啊，甚至乎一啲資源上邊，佢哋都可以分享。我聽翻你咁講，咁其實你過去嗰幾年嘅工作，我相信更加具挑戰性喎。因為你帶住扎錢去做扶貧，其實就即係 in some way，佢哋都係咁嘅 expectation 㗎啦，佢哋有咁嘅期望㗎啦。但係你要轉型嘅時候咧，可能以前佢就嚟你嗰度係攞資源，突然間佢發覺，咦，其實你都冇乜資源嘅喎。即係因為佢要發現一啲即係所謂 soft 啲嘅嘢啦，或者無形啲嘅嘢啦。咁你會覺得，譬如過去嗰幾年嚟講，無論嗰個成效啊，或者挑戰係點樣樣咧？挑戰係大嘅，因為好多時就會係叫做低收入國家、中收入國家，或者叫以前叫發展中國家到嚟，即係習慣咗個模式都係指係啊，你呢啲外嚟嘅人有資源帶入嚟。咁嗱，即係我諗我係從來唔會假設佢哋會有啲乜嘢嘅得益啊，即係佢哋都係全心全意。即係我接觸99.9%嘅人咧。嗯佢哋就教會又好，弟兄姊妹又好，甚至乎有啲係非基督徒都好咧，啊或者非基督教嘅組織都好，其實佢哋都係真心真意去，希望可以去幫到當地嘅人，去解決一啲社會上面。嗯咁但係始終佢哋嗰個嘅所謂嘅 mindset 嗰個嘅觀念都係，你就作為一個國際嘅非基即係非牟利組織，你係即係有資源帶到入嚟，只不過你呢間組織資源多啲，嗰間組織資源少啲咁解嘅啫。咁佢哋個觀念係咁，咁所以變咗我哋當初去推動呢個轉型嘅時候，其實係艱難嘅。咁而事實上，同我哋即係因為 TF 一路以嚟咧，即係就快60年。咁呢60年嚟都係因為頭先你提到啦，TF 嘅全名叫做 The Evangelical Alliance Relief。咁其實就係同福音派教會嘅聯盟咧，係以前係喺英國嘅福音派教會聯盟裏邊嘅一個部門。咁後尾咧就即係專係做救災嘅部門，後尾就獨立咗出嚟。咁所以一路以嚟同教會嗰個關聯，同埋教會喺機構事工嘅角色係好重要。咁我哋都係同當地教會即係去配搭去服侍。咁喺嗰個轉型嘅過程裏邊，其實都有好大嘅百分比。過去我哋係即係俾一啲經濟嘅支援，佢哋做一啲扶貧項目嗰啲教會咧，我哋係唔能夠轉型到嘅。因為佢哋個模式，即係佢哋個思維嘅模式都
係仍然留喺個，咁我又覺得唔係一件壞事嚟嘅嗯嚇，即係佢仍然係有心去做嘅時候，只不過佢咪要轉揾另外一啲嘅組織，另外嘅單位可以俾翻一個經濟上面嘅資源佢去繼續佢嘅工作咯。咁嗯咁同埋當然我哋當時我哋嘅轉型啊，都係有一個過渡期嘅，嗯咁佢哋都要俾足夠時間佢哋去預備。咁嗯但係要開始翻而家我哋做緊嘅即係呢個模式嘅工作咯，其實我哋係要重新要敲個門去揾嗰一啲嘅所謂嘅 local 嘅教會或者 partners I 去 see 做呢個工作。咁嗯開始嘅時候係唔容易嘅，嗯咁同埋好多時係主要可以即係或者同我哋去同行嘅教會都係一啲個別嘅堂會，同埋一啲唔係好大嘅堂會。嗯咁咁係即係我諗做實驗就係有呢個難處咧。開始嘅時候，就起步係難嘅。咁嗯但係感恩嘅，即係我哋做咗頭尾5、6年啦，即係嗯就叫做咁樣轉，即係正式轉晒型開始到而家5、6年。係咁大概都2年前到啦。咁我開始即係其實嗰個參與嘅教會嘅數目啦，個嗯嘅即係增加啦，同埋再開始見到有一啲嘅實質嘅成效，即係就算我哋帶一啲其他嘅教會領袖去參觀去拜訪一啲，即係開始嘅時候已經有參與嘅嗰啲嘅教會，咁開始見到佢哋，咦？佢哋可能係佢哋未必做到一啲好大型嘅扶貧啊，或者服侍社區嘅項目。但係可能佢已經可以動員，起碼佢動員到可能啲弟兄姊妹每一個月幫手喺條村裏邊做清潔嘅工作，咁令到條村嘅衞生好啲咁。咁又或者係可能儲到一啲嘅好少嘅資源，收葺到教會嘅一啲嘅譬如破爛咗嘅地方，嗯或者可能係掘個水井，咁啊可以俾成條村可以用嘅有健康衞生啲嘅食水。嗯咁我哋開始見到有呢啲嘅果效嘅時候，亦都冇嘅喎，TFN冇俾過任何斗零都冇俾過佢哋嘅，佢哋亦都冇問過其他嘅機構攞到咩錢，全部都係佢哋自己條村或者嗰個教會裏邊嘅弟兄姊妹，慢慢去揾到嘅。我諗呢個就真係好緊要，就係嗰個可持續性咯。因為好多如果嗯係從佢哋自己而嚟，好多始終外嚟嘅資源，可能我話即刻可能就即刻起咗個好靚嘅，即係 recycle 啊咁樣樣。但係我都睇過啲嘅 research 講到話，其實可能有1、2個零件冇咗，佢哋又要即係靠外邊又要攞翻嚟。嗯其實最緊要就係嗰度佢哋能夠識得點樣樣去建造、去 maintain、去維持咁樣樣，所以都係一個幾大嘅轉變嚇。聽你哋咁講，但係我聽落去咧，就嗰個可持續性一定更加高，一定 start 嘅時候就比較慢嗯，少少嘅，或者喺呢個嘅情係冇錯。況裡面，我睇到你真係好實際解決到一啲嘅問題啦。因為我哋頭先都講過一樣嘢。點樣樣？即係其實嗰個整全使命唔係淨係扶貧，又唔係淨係傳福音，包括成個生命嘅態度。咁其實我都諗翻好多時，因為我都始終係從香港嘅 standpoint 去睇啦，我都會 observe 到有少少，即係當教會或者好多社福機構佢哋去做扶貧嘅時候咧，甚至即係譬如香港好多如果攞政府錢嘅，佢哋根本唔可以話即係叫做講福音啊，或傳福音啊等等啦。咁其實喺嗰個我 observe 到咧，有啲傳福音就係傳福音，有啲咧即係救濟就係救濟。我唔係咁睇到嗰個 integration。你即係 before 我哋 finish 或者 close 今日嗰個 discussion，我好想聽多少少你喺呢一方面嘅智慧，或者點樣去防止一啲嘅陷阱，就變咗扶貧就扶貧啦，宣教就宣教啦，兩樣嘢好似好分割。可唔可以呢啲方面特別？因為其實我諗聽呢個 podcast 嘅人都有好多喺所謂嘅高收入嘅國家啦。其實好多政府都已經係有 provide 噶啦。咁再響上面點樣樣讓救濟同埋宣教嗰個一個更加無縫嘅整合咧？分享少少可能即係一啲嘅誒觀察到嘅嘢啦。咁嗯嗯咁我諗好重要，其實近即係呢幾年嘅一路去同教會同行，
對我嚟講咧，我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反思咧係乜嘢咧？咁亦都係引導到我過去呢一年度咧，我開始更加無論喺我自己嘅時間啦，又或者盡量喺機構我可以動用到嘅資源上邊咧，係多啲投放咧，就係喺一個所謂嘅領袖訓練啊，或者領導力嗰個層面。而呢個領導力當然即係坊間有好多唔同嘅，即係領導力呢樣嘢就已經唔係咁新鮮嘅嘢啦。咁好多唔同嘅 program 啊，或者一啲嘅課程啊，一啲嘅即係大家係會用唔同嘅角度去睇領導力。咁領導力係其實簡單講，其實都係一個人整個人生嘅嘢嚟，唔係即係我某一種嘅技能，唔係我即係能唔能夠舉起一個啞鈴，用嗰個手嗰啲唔同嘅肌肉啊咁簡單嘅嘢，你成個人生。咁而我睇嘅領導力係乜嘢咧？就係其實無論係教會，我哋有形嘅領導嗰個架構上邊嗰個領導力啊，牧師啦、執事啦、長老啊，或者啲即係所謂小組組長啊嘅呢啲嘅所謂嘅領袖啦。咁但係我哋個別一個人，可能我就算係一個啱啱初信嘅又好，甚至乎可能係一個，我都仲係好細嘅，10幾歲嘅喎，都係讀緊書嘅啫喎。咁但係其實我哋每個人都有我哋嘅即係領導力嘅。如果宏觀啲去理解，領導力其實就係影響力啫嘛，係咪？咁咁呢個咧，我想講嘅就係嗰個領導力。或者個領袖佢能唔能夠掌握得到一個全面嘅嗰個嘅觀念去理解佢所做緊嘅事工啊？咁呢個係可以係個人啦，亦都可以係教會啦、小組個層面去睇。因為我舉個例，譬如話，我好幾年前我去印尼嘅時候咧，去探訪嗰一個穆斯林村裏邊嘅一個好細嘅教會。個教會都係得個廿人到嘅20零人嘅會友啦，咁樣。咁個牧師，但係個牧師好有諗法嘅。咁佢就開始咗個兒童嘅事工。咁佢做兒童事工，咁希望可以服侍到，即係因為都係比較貧窮嘅村啦，咁可以服侍到個村裏邊嘅小朋友啦。咁唔係淨係教會裏邊弟兄姊妹嘅小朋友嘅，而係嗰啲其他穆斯林家庭裏邊嘅小朋友都可以去參與。咁佢有啲課後嘅類似好似補習啊活動啊咁樣，咁俾佢哋提升翻佢哋啦，讓佢哋更加即係學習更加專心啦。咁又會俾少少即係有啲有營養啲嘅佢哋食啦。咁希望佢哋發育啊即係好啲啊。咁有啲運動啊咁各方面。咁但係咧。呢個已經唔容易咯，即係對一個教會只得個20人到嘅教會去做呢個工作，咁佢哋唔容易。咁但係咧呢個牧師咧就好特別啦，因為佢自己分享嘅，其實佢知道佢唔係佢見到個需要，啲小朋友嘅需要，但係咧佢覺得佢唔係好識，即係唔係冇好重嘅恩賜啦，去恆常去服侍小朋友咯。咁佢點做咧？就係反而佢睇到咧，就係其實小朋友服佢哋嘅需要嘅同時咧，其實佢哋父母都有需要。咁佢就揾咗個會友咧，就負責咗個兒童嘅工作。但係而呢個牧師咧，佢自己做咩咧？就係當啲兒童嚟到教會參與個活動嘅時候咧，咁啲父母帶佢哋嚟噶嘛。咁啲父母因為一係就擺低咗，跟住就翻屋企啦。如果唔係就喺教會出邊就坐喺度，大家傾偈啦咁。咁佢就首先就喺出邊同佢哋即係傾下偈，但係過咗一段時間之後咧，咁就漏咗佢哋咧，就一齊就係不如即係有啲類似，即係佢都唔係叫查經嘅，即係做一個小組啦咁就即係變咗就同步啊，佢小朋友有活動，父母亦都有活動，咁變咗佢就透過呢個過程呢個參與裏邊咧，佢就可以同啲父母關心佢哋點樣教導啦，嗰所謂嘅父職母職嗰個情況啦，家庭關係，咁亦都從而引入到個信仰。咁我探佢嘅時候咧，佢做咗呢個工作咧，大概都未夠2年。咁佢個教會嘅人數咧，佢話由20人多啲咧，而家已經增，即係到嗰陣時啦，即係早2年
增長咗都有成1倍。嗯嗯，咁而增長嗰啲會友咧，都係啲父母嚟。係，即係我睇到就話，其實即係呢個個領導力咧嗯係重要嘅，就係因為有個領袖要睇到個大圖畫，咁嗯知道咦，我去服侍呢啲所謂嘅即係眼見到嘅物質上邊嘅各方面嘅所謂社會上社區上邊嘅需要嘅同時，但嗯係我都要有個屬靈嗰個眼光，見到嗰個嘅屬靈上面嘅需要，同嗯埋懂得點樣去做一個所謂嘅整合，同埋一個嘅協調。有呢個咁樣嘅領導力嘅時候咧，嗰個事工咧，嗰個整全性嘅全面性咧就會強好多啦。如果唔係嘅話咧，我哋會好容易咧，就係一開始咗個事工，咁係嗰個事工就淨係專注啦。我派月餅就派月餅啦。咁我係，目的就係派咗個月餅同佢傾下偈，跟住就講下中秋節快樂，咁就句好啦，完咗件事啦。嗯咁就會係咁樣，即係好多時就我哋就會係側咗喺呢樣嘢嘅。咁係好需要有一個嘅即係有人咧去睇翻整個大圖畫，點樣將唔同嘅環節咧冧埋翻喺一齊。我諗呢個都係嗰個反應同埋回應嗰個分別啊！我又要講翻下柏奇博士啦，係嘛？柏奇博士成日都話咧，即係我哋唔好咁容易俾嗰個社區嘅需要咧佔據咗我哋。嗯其實我哋嗯都要有一個即係所謂嘅辨識。其實即係我哋喺嗰度，其實我哋就係帶咗耶穌入去嗰個社區啦。咁耶穌都唔冇錯，係一次過全部人醫晒嘅，即係佢都係有好多嘅。係冇錯。即係你係去醫係咪醫晒所有盲嘅人咧？唔係，佢係醫咗嗯某一個好盲嘅人。咁但係其實裡面有好多人係冇被醫治，但係佢係哋都係用一個唔同嘅方式係嚟到讚美主啦。咁所以我頭嗯先聽完嗰個，其實我覺得真係好緊要嘅一樣嘢就係嗰個可持續性咯。即係係冇錯。我覺得我最近都探咗間教會啊，咁嗰間教會咧就話佢哋以前咧不嬲都會做即係應節嘅攤位遊戲啊，或者即係派月餅、派即係聖誕節。佢哋最近咧佢哋都 cut 晒呢啲嘅活動啦，嗯因為佢覺得咧其實都係好似有少少人有我有啦，咁大家嗰個年嘅嗯時間做。當然我哋唔係話做嗰啲教會有咩問題，但係佢個教會就會覺得其實佢哋希望咧係多啲所謂心耕細作。佢哋希望咧，嗯佢哋能夠真係發展嗰啲關係咧，係唔係淨係攞一樣嘢，而係佢哋喺佢哋嗰個嘅活動裡面咧，佢哋真係比較深入去認識一啲人，深入到佢哋嘅需要。好似頭先你咁講，佢表面可能係需要一個月餅，但係其實你都知啦，貧窮嘅問題唔係佢擁有幾多，而係佢一個嘅比較，喺心靈裏面佢覺得自己係比人差。咁所以即係我覺得呢度即係相信係即係一定係好多個學問，但係我哋就好容易俾眼見嘅嘢，我哋快啲去反應咗，佢冇呢樣，人哋派我哋又派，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好大程度係點樣樣比較 thoughtful 一啲，亦都去翻我哋成個實踐神學啦嚇，你睇到個痛點喺呢度，你要多啲明白點解，同埋神學反思裡面，好似耶穌嗰個撒瑪利亞婦人，佢唔係真係即刻俾佢而家嘅需要，而係睇到佢真係好深層次嘅需要，可唔可以幫助到佢有一個嘅相遇咧？咁樣樣，呢樣嘢我都覺得係即係嗰個宣教同埋扶貧嗰個相遇嗰個精義，即係我諗唔係一啲嘅技巧咯，係即係我諗嗯整個人嗰個靈命啊，同埋嗰個對即係聖靈嘅敏感，即係後面好多好多嘢，我相信嚇。嗯同埋我諗，即係如果以扶貧嚟講，我一路都係即係講，即係因為頭先我提到就係我嘅呼召都係宣教啊，同埋扶貧。嗯咁其實傳統嘅宣教，我諗我哋都知啦，即係好多時就係即係有即係啲宣教士去到一個國家去傳福音，去建立教會，去即係慢慢去成長咁。係咁但係始終去到某一個位咧，誒、宣教士咧都要將個棒咧交俾當地嘅信徒，佢哋去繼續延續呢一個嘅使命。咁而可能跟住就慢慢就唔會再有宣教士去到嗰個地方啦。咁其實都係一個講緊持續性嗰個問題係啊，即係其實喺宣教係從來都冇，即係持續性呢個係一路以嚟都係喺策略裏邊咧係存在嘅啊，即係呢個係冇人疑問過嘅，即係懷疑過嘅嘢嚟嘅。
咁反而就係好多時就係我睇到就係過去就係做扶貧機構咧，就會比較忽略咗呢樣嘢。咁而亦都即係有一個其實係一個循環嚟嘅，因為我哋有資源，我哋去到當地去做一啲支援一啲項目嘅時候，咁呢啲當地嘅人佢哋即係會即係依賴咗呢啲資源嘅時候，當佢一冇咧，咁佢哋就可能唔識做啦。咁同埋有陣時我哋覺得我好少啫，即係就算以前我喺斯達咁講緊，可能我都係俾5萬蚊港紙嘅啫喎，好少啫，5萬蚊港紙即係香港咁好快就使晒㗎啦咁。咁但係5萬蚊對去到一啲即係比較艱難嘅環境嘅人嚟講咧，或者教會嚟講，嗰5萬蚊可能係講緊等同於我哋香港50萬或者甚至冇500萬。咁對佢嚟講係好大筆嘅資源嚟。咁佢哋可以有呢個咁嘅資源，咁咪可以服侍到好多嘅需要咯。咁亦都係翻你頭先講緊嗰個痛點嗰個問題咯，就係佢哋喺生活喺當地，佢真係每一天24小時佢見到個需要，佢係好痛心嘅，見到嗰啲需要嘅時候，但係佢哋冇能力去覺得自己冇能力去回應嘅時候，咁你突然之間你有個外嚟嘅資源可以咁多，咁佢哋梗係好樂意去參與去服侍啦。咁但係即係我哋覺得，咦，5萬蚊好少啫，你容乜易？即係就算我下年我唔俾你，你都應該冇乜大問題嘅。但係對佢哋嚟講，個問題可以好大嘅，即係等於我突然之間你今年你俾500萬我去做一個項目，你下年唔俾我就停㗎啦，我唔可能再做任何嘢。咁變咗呢個持續性係解決嗰個根本嘅問題嚟，即係能夠引入到幫助到嗰個持續性係能夠建立到嘅時候咧，就好似宣教傳統宣教啫，教會能夠交棒，宣教士能夠交棒俾當地信徒，咁佢哋繼續延續嗰個福音嘅使命嘅時候，咁變咗就可以繼續啦。甚至乎，即係我自己睇一個持續性咧，唔係淨係佢能夠做到佢可以想嘅服侍，而係佢將來去到一個日子，佢哋甚至乎係可以去祝福翻其他人。就好似一個人成長咁啦。我成日舉個例就係即係做一個人嘅成長，到佢16、17歲，即係佢應該差唔多可以獨立啦。咁但係你作為父母，你唔滿足於呢樣嘢嘅，佢可以獨立，佢可能繼續讀書又好，或者中意出嚟做嘢工作，佢經濟各方面可以獨立。但係你希望佢將來係能夠更加除咗自己獨立以外，係能夠照顧到其他人嘅，可以佢有佢自己嘅家庭。可以甚至乎去照顧到佢嘅兄弟姊妹啊，即係當然父母更加好啦，係嘛？咁即係人嘅成長係有咁嘅步驟。咁當然佢要先學識獨立先至有能力再去學識點樣去照顧其他人。咁我哋都希望即係喺即係類似咁樣嘅一個歷程啦，啊一個 journey 咁樣唔同地方嘅教會，甚至我哋自己都好，其實我哋自己都要學習。即係唔係話我哋有一套什麼好嘅一套嘢可以去比較佢哋去用，而係即係我成日講就係我哋同佢同行，即係個同行嘅過程裏邊，我哋自己都要學，我哋自己都要認識，都要知道，咁我哋點樣自己可以有成長咧？咁呢個都係我哋學識我哋自己嘅 sustainability 啦，就係持續性啦。咁我無論係有陣時持續性唔係淨係經濟嘅，又可能係心態。或者喺嗰個觀念上邊嗰個持續性。好多謝你，阿 Raymond。哇，頭先真係講咗好多你咁多年嚟嘅心得啦。咁我哋都有好多唔同嘅思考，特別點樣結合嗰個扶貧同埋宣教。即係我仍然覺得香港係好多嘅整合嘅需要。咁希望以後我哋再有機會同你溝通啦。咁今日咧，我哋就去到呢度。唔該晒你，多謝俾個機會我分享。拜拜。下一集嘅嘉賓係陳漢祖博士，馬來西亞聖經神學院嘅研究學者。